係，大家好，歡迎嚟到租數明。咁上一集我哋講到點樣喺 AWS 上面 set up 一隻 Windows Server 啦。咁今日我哋就會講翻咧點樣喺嗰一隻 Windows Server 上面咧去安裝一個 IIS 嘅 Service，咁啊從而可以create 一個網站喺上面。咁啊而我哋亦都可以測試翻我哋用個包紮去翻呢一個網站咁樣。咁我哋而家就即刻開始啦。咁好似之前咁樣啦，咁打翻呢個網址啦，撳翻晒煙啦，咁入翻去就會見到呢個係個版面啦，咁EC2啦，咁我哋 check 翻嗰隻 instance 仲喺度先 ，OK 喺呢度撳，呢個英文就係叫 instance 嘅，出翻過嚟，咁大家都會見到啦嚇，個琴日 create 嘅機仲喺度啦，咁執行中，咁記得琴日我哋 set up 呢個 instance 嘅時候咧，我哋係有個file download咗落嚟嘅，有個 RDP file download 咗落嚟嘅。咁我哋只要其實我哋開翻嗰個 RDP file 咧，咁就可以過到去噶啦。咁我哋一過去。OK，咁我哋又過咗去啦。咁呢隻就係我哋上一次 create 嘅Windows Server 啦。咁我哋而家就create 翻個 IIS Service 俾佢啦。咁撳翻 Start Server Manager。係啦，咁嚟到呢度咧，咁我哋就撳翻 Add Roles and Features， 跟住 Next， 係啦，嚟到個 Server Roles 呢度咧，咁我哋就裝翻呢個 IIS 嘅 Service 啦，剔咗，跟住install，因為我已經裝咗啦咁所以你見到我係已經有喺度。OK， 跟住 and then 就 Next 啦，咁去到 Feature 呢度咧，咁剔翻着 4.8.net 同埋 ASP.net 都係 4.8， 咁呢兩個咧都要剔翻啦，咁就 OK 噶啦。OK， 係啦，咁刪翻佢啦。咁我哋而家呢個 IIS Service 咧，基本上就係已經 OK 咗噶啦。OK， 咁我哋而家咧就暫時可以離開呢一隻 server 先，咁去翻我哋個 local 嗰度先。係啦，咁我哋喺我哋個 local 嗰個機嗰度咧，咁我哋而家可以 create個 web page 啦，咁for 我哋測試個 web server 究竟得唔得啦？咁我哋首先用個 web file 啦，咁就起個名叫做 index OK， 咁入到去咧，我哋叫做打啲嘢啦，咁testing， 咁是但畫個圖案落去啦。OK， 好啦，咁我哋就另存新檔啦。係啦，咁呢一度我哋要揀翻 HTML 啦，index.html 一定要 index 嘅如果唔係就認唔到。OK， 咁我哋可以儲存啦。OK， 好啦，咁你會見到咧，咁generate咗兩個 file 出嚟，因為有畫圖咧，咁就會有個 index.file 嘅 folder 啦。咁其實即係入邊係我哋頭先畫嗰張圖嘅。咁我哋就要將呢兩個 file copy 咗去，係啦 ，copy， 跟住 and then 咧，我哋而家就可以過翻去我哋嗰邊嘅 server 嗰度咧，係啦，開翻個 Explorer， 咁喺C 入邊係啦，有個 iLab Pub 嘅。咁 click 入去，咁入邊有個 www 係啦，咁呢一個就係個網站嚟㗎啦。咁喺呢度 paste 翻落去，係啦，咁只要咧我哋一間攞到個 IP 之後咧，咁就會去到呢一度，咁就會自動認個 index 呢一個 page 啦，即係我哋頭先 create 嗰個咁樣嘅。OK， 好啦，咁我哋擺咗上去啦，而家，咁我哋而家咧就翻去我哋 logo 嗰度啦，再一次，係啦，咁去翻AWS 呢一個位呢一度咧，咁我哋就要 set 翻我哋嗰個 firewall 啦，咁我哋就入翻嚟，係啦，去翻 EC2 啦，咁去翻個體啦，咁 click 起佢 ，OK， 咁你大家會見到有個 security 呢個掣，英文叫 security 啦，咁就落翻嚟啦。咁呢一條而家係有一條 rule 咯，咁係我哋係咪 set up 咗嘅
咁就係放我哋個 RTP 走過去，係啦。咁我哋而家要 set 翻多一條，就係俾個 HTTP 可以過到去啦，即係個 port 80啦。咁我哋而家就撳翻開個 firewall 啦。係啦，咁就edit 佢啦，係啦，跟住 add 一個 new 嘅 rule 啊。咁啊，你可以我哋如果知道個 port 嘅話，我哋打80咯。咁啊，唔知道我哋喺度揀翻 HTTP 就 OK 啦。咁佢自己都會調翻80。咁啊，關於上一次我哋講過咧，咁我哋而家呢一度咧就係 set 咗我哋個 local 個 IP 放個 RTP 過去。咁啊都講過啦，因為如果我哋 set 咗我哋而家撳我哋 IP 咧，咁佢係攞我哋而家嗰個大 limit address 嘅。咁可能聽日會改變咗嘅。咁所以我哋如果有陣時我哋過唔到去咧，我哋可以入翻嚟呢個 firewall 入邊，去翻我揾翻呢一個 rule 咯。咁啊，kick 多次我哋 IP，咁就會refresh 翻，咁就可以過翻去啦。係啦，咁而家我哋個 HTTP 又開咗啦嚇。咁啊 kick 翻開，咁就我哋因為 HTTP 我哋係網頁嚟嘅，咁我哋係可以俾任何人過到嚟咯。咁啊撳翻 IPv4，咁啊00000，即係public 都可以入到嚟咁樣咯。OK，咁但係除咗個 public 之外咧，咁啊 RDP 咧就一定要我哋自己部機先可以過到去咁樣咯。OK，咁我哋 save 咗啦。OK，咁我哋見到啦，已經係 save 咗啦，多咗一條 rule。OK，咁我哋而家過翻去個 EC2 嗰度，係啦，去翻 instance。OK，click 翻住去。咁我哋見到咧，已經係有個 public address 喺度嘅。咁我哋可以 copy 咗呢一個 public address。咁啊，試下喺我哋而家 local 呢部機，去唔去到我哋頭先我哋整嗰個 web page 嗰度啦？咁我哋開個新嘅 browser，咁啊打翻呢一個 IP address 咯。咁已經過到去啦。咁而家呢一版咧，就係去咗我哋3091.199。即係我哋喺 AWS 上面嗰隻 Windows Server 嗰個 IIS 嗰個 Surface 嗰度嘅 web page 咯。咁啊係啦，咁啊已經係成功安裝咗啦。OK，咁另外咧，咁我就都想講一講啦。咁就係我哋唔係一定要打 IP 噶嘛，我哋應該係打個網站上去噶嘛。咁所以咧，我哋就可以咧利用AWS 嘅Surface 啦，可以申請到一個叫做WOW 53嘅功能啦，去同佢申請個 DNS 嘅，係啦。OK，咁走入去，咁因為申請個 DNS 就係要收費嘅，咁我哋入嚟望一望就算啦。咁啊撳翻註冊網址呢度啦，跟住入去咯，係啦。咁我哋就可以喺度揾個我哋是但打啦，譬如123 abc.xyz.com 有冇咧？咁啊 search 下有冇啦。如果冇，我哋先至買得噶嘛。如果有就要諗個其他名啦。咁有咁我哋就可能選取啦 .net.com，.com 冇啦，俾人買咗，咁可能 .net 咁樣咯。咁啊跟住俾錢，咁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將頭先我哋嗰個 web server 嗰個 IP address 咧，去擺埋落去呢個 domain 嗰度啦。咁啊跟住就我哋以後咧，我哋個呢個 domain 就會係指住呢個 IP address，咁啊以後就用翻呢個 domain 就可以去到個 web server 啦。OK， 好啦，咁個Windows server 咧，咁其實我哋就已經講晒㗎啦。咁所以咧，咁我哋最後一步咧，我哋就因為佢如果你一路擺咗喺度咧，佢開住機咧，佢就係會一路收住計住我哋個 resource 去收費嘅。咁所以我哋咧都需要，如果唔用嘅話咧，都要將佢刪除翻去咁樣咯。咁所以我哋而家就翻嚟咯，揾翻呢一部機 ，OK， 因為我哋唔用㗎啦，咁我哋就可以喺呢度咯。咁揀翻嗰個terminate 同埋 stop， 即係熄咗部機，然後就 terminate 咗佢，咁就嚟保障佢唔會再收我哋錢咯。咁如果我哋第時會用嘅，咁但係都唔好由得佢開住部機咯。
咁都stop 咗佢咁樣咯。咁我哋而家就直情係唔用嘅，咁我哋 terminate 咗佢。OK，咁佢 terminate 緊咗咁要啲時間嘅，咁我哋熄咗其實都 OK 嘅啦，佢之後就會自己冇咗噶啦咁之後我哋可能翻返嚟望下係咪真係冇咗咁樣咯。OK，好啦，咁我哋今日咧介紹嘅就到呢一度啦。咁下一次咧我哋會介紹Linux 上面嘅 Surface 嘅，咁敬請留意住啊。多謝晒大家，拜拜。